之前唔係佢會咧叫我入去試啦，但係着呢個小背心之後咧，佢係幫我好自然咁樣挺直，但係又唔會痛唔會緊噶喎。自己揀 bra 係咪啊？咁叻啊嘛，好俾你揀。哇，咁多哇！我成日咧都好忙啊，成日要 OT 到好晏，所以咧你叫我去買衫啊、買 bra 啊、買乜嘢咧，我都係上網買嘅啫。其實你依個 bra 咧好似表面上胸就比較豐滿啲咯，咁但係其實你而家咧有少少個胸咧就會好似闊咗口啊，咁變咗咧你久而久之唔着 bra 嗰陣時咧個胸就會低咗下垂噶啦。陣間我哋再着翻一個真係啱你身形比例嘅 bra 咧，你會見到自己冇咁肥肥地啊！我唔知你覺唔覺得自己有時好似着咗啲衫肥肥地咯嚇，同埋個背咧就寒背咯嚇。咁其實個胸咧上胸一定要擺高少少，咁呢個肋骨咧都會冇咁大咯。嗱，你睇下而家呢個就係我揀俾你噶啦，個胸型係咪埋咗啲？咁如果你陣間着翻件衫咧，就會顯瘦啲啦。仲有咧個背咧會薄啲咯。咁仲有其實你呢度後邊有好多贅肉啊，咁你個胸咧其實可以再大啲嘅。咁日日撥肉，咁變咗幾個月之後咧，你就會晉升級噶啦。但係着呢個小背心之後咧，佢係幫我好自然咁樣挺直，但係又唔會痛唔會緊噶喎，覺得好舒服啦！而家個人好自然就可以挺到直腳咁樣。